Good です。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一個Procreate 嘅一啲小技巧啦。其實呢個技巧咧，唔單止係 Procreate 入面先可以用到嘅，其實其他 CSP 都可以用到嘅。因為我而家收到好多唔同嘅人啦，佢哋就喺度問我 Procreate 有啲乜嘢好處啊，或者係想我拍多啲教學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諗住去拍多啲教學啦，咁就可以令到大家，尤其是係香港人咧，更加之熟悉呢一個應用程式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而家我想為你哋介紹嘅呢，就係呢一個覆蓋嘅功能啦。咁我哋而家首先嚟做個示範先啦，咁就畫個圓圈先。咁而家等我哋嚟試下用深藍色啦。其實呢，你只要點擊呢一個模式列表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圖層樣式可以俾你揀嘅。你要開一個新嘅圖層，將佢嘅模式呢，就由正常調到去覆蓋，咁就搞掂啦。然後而家我哋就正式用覆蓋嚟做示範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用一個噴槍呢嚟試下喺嗰度塗上一個深藍色啦。你會見到呢個深藍色呢，佢而家變咗一個好好睇嘅陰影。我哋而家嚟試下用淺藍色啦。呢個區域呢，就變咗一個淺紫色啦，係咪好神奇呢？好啦，而家第二步。我哋試下加個高光上去啦。嗱，呢一度呢，我就用咗一個黃色、淺黃色嚟做呢個高光嘅，亦都係一樣啦。用噴槍咁樣慢慢咁樣游上去，透明度呢係可以自己去調校嘅。不如我哋又試下淺綠色睇下有咩效果啊？咦，其實都幾靚喎。所以其實我哋呢，可以去 experiment 下，用唔同顏色呈現有啲咩效果出嚟？其實每一種顏色呢都會有微妙嘅差異嘅。同正常模式唔同啦，覆蓋呢係可以添加更加多嘅立體感嘅。但係我哋應該要點樣喺畫圖上面都運用呢一個技巧呢？首先我哋打開張圖啦，呢度有兩個重點。第一樣呢，就係喺陰影處就使用一個深藍色。我而家用緊嘅就係呢一個軟筆刷啦，亦即係噴槍。我哋逐少咁樣去加上呢啲陰影，咁呢，我哋就會將成個畫面變得更加之立體，更加之深遠啦。第二樣嘢就係我哋會喺亮處呢，就會加上一啲淺黃色或者係淺橙色嘅。其實嗰個原理係一樣嘅。咁呢，我哋都係用噴槍啦，咁輕輕就將呢個顏色呢，就油喺一個亮處嘅地方，例如好似我而家嘅頭頂啦、上衣啦、左臉啦同埋手臂嘅部分，咁樣呢，就可以營造呢一個暖光、呢個陽光由右上方照射到人物嘅效果啦。好多謝你哋睇到呢度啊！咁我希望我呢一個 Procreate 嘅技巧咧，就可以應用到喺你哋嘅生活上面啦，同埋可以令到你哋嘅畫突飛猛進。我覺得呢一個技巧咧係真係終身受用嘅，所有圖畫都可以用到嘅。咁所以大家加油啦！仲有就係咧，我嘅網站終於完成啦，就係呢個 locusama.com 啦。如果你哋想跟我學 Procreate 啊，或者係其他課程嘅話咧，或者想睇我嘅文字嘅話，咁就記住 click 落去下面嘅 link 嗰度咧，就可以睇到噶啦。我希望可以教到你哋啦，同埋帶給你哋更加多嘅價值嘅。如果你哋中意條片嘅話咧，咁記住 like 啦、comment 啦、subscribe 啦。咁呢個真係我前進嘅動力嚟嘅。我遲啲亦都會拍更加多嘅 Procreate 片啦，咁就令到你哋獲益良多咁樣嘅。咁大家一齊加油努力啦！拜拜，下條片見。